今個禮拜嘅股市分析，今個禮拜係跌㗎，你睇到呢一個位置跌咗0.31%，但係呢一個回調係一個健康嘅回調，去到前浪底嘅位置又有翻啲 support 上翻嚟，成交量唔大。我睇翻日線圖 pullback 去到20天線，跟住有 support，然之後上翻嚟嘅。咁我上個禮拜都講過要睇下風險管理啦，暫時有一個健康嘅回調，見唔到一個太大問題啦。QQ 亦都係類似去到一個 channel 底嘅位置，20天線 support 上翻嚟，IWM 羅素2000同上個禮拜其實出現一樣嘅問題，就係衝呢個上面呢個歷史新高嘅位置咧，一衝過咗，然之後就拉回，跟住180度 reversal 拉翻嚟20天線有 support，跟住就上翻嚟，都仲係健康嘅，睇唔到一啲咩太大嘅問題。喺指數嘅角度嚟講，因為季尾啦嘛，所以剩翻2個交易日，我相信唔會有十分大嘅動靜啦。跟住講下啲上個禮拜講嘅嘢啦，恒能股咁上個禮拜講過好似升咗60% 啊嘛，咁今個禮拜有回調都係調翻一半左右啫。咁你自己睇到呢一啲咁樣嘅大陰燭，你理論上應該係要有啲防禦嘅措施啊。升咗60%你都唔 take 一啲 profit 嘅話，咁我冇辦法啦。咁係你自己嘅決定啦。咁之前係提出過 BE 呢隻嘢嘅一個trade 嘅 idea 啦。咁上個禮拜升20幾%噶嘛，呢一日都係星期一嚟嘅，仲升嘅。呢一日嘅 pullback 係非常之核突。如果係我嘅話，我會將嗰個止損咧收窄到喺80蚊左右嘅位置，因為太突兀啦呢個下跌，加上你見到佢係大成交量嘅下跌，呢支陰燭係非常之，我覺得非常之差。大概去到20天線啦，同埋前面 gap up 嗰個位置，好似有啲 support 又上翻嚟咁樣，但係低成交量上升啦，暫時唔係一個買入點嚟嘅。另外一隻就係尋日創新高嘅呢一隻，亦都係核能嘅嘢咁。我都係網上面睇到人哋show 出嚟嘅，咁你見到佢創新高之後拉回，跟住係收跌，呢啲咧係一個可以喺 trade 嚟講momentum trade 嚟講咧，係一個可以搏嘅進場點嚟。但係佢有啲咩問題咧？就係你當然你嘅風險回報就同喺呢一啲位嘅差得遠啦。點解佢會喺呢個位落咧？就係即係你可能覺得呢啲嘢咁啱得咁巧啦，咁冇所謂啦。但係我哋睇技術分析咧，就係咁樣睇，信不信就由你啦。OK。跟住係 Ethereum 而家喺4000蚊左右係一個保衛戰啦。我講過佢應該會喺4000到4700中間浮遊啦。咁而家都之前一路跌到落去3800幾，但係佢係仲係一個前浪頂嘅 support area 嘅位置，跟住有一啲嘅承接嘅。咁我當然我亦都會話佢嘅走勢係唔好嘅，但係我一路嘅講法都係 Ethereum 係用一個 asset allocation 嘅方法去到買噶嘛。咁我係 DCA 嘅方法去到慢慢儲，而家。咁我成個 crypto 加埋 Bitcoin 其實係大概佔我 portfolio 2點幾 percent 啦。咁兩隻嘢大概都係近期都係跌咗10零個 percent 到10% 多啲啦。咁10% 其實都係2點幾，都係0.2幾 percent 啫嘛。好老實講，我一日嘅波幅都唔止啦。佢咁耐先跌0.2幾 percent，咁我係唔會理佢噶嘛。買呢啲咧睇自己個人嘅風險為立啦。因為我唔知你係咩思維去買，我係用 asset allocation，你係用炒嘅，咁你完全牛頭唔搭馬嘴噶嘛，所以冇辦法去講埋一樣嘢。咁 Bitbuy 咧，我就講用炒，短時間之內我係之前係話搏升到嚟71、2蚊呢個位啊，但係你估佢唔到咧，嗰啲人咧就係唔俾你上去，佢哋喺呢個位咧就開始沽，呢一個亦都係一個狼頂嚟㗎。所以你如果知道我嘅方法嘅話，我呢條線係畫嚟做咩㗎？如果佢啱一個price action 嘅話，佢一路會沿住條線上㗎嘛。咁佢呢一日係咪跌穿咗條線啊？咁我點都 take 咗 profit 先啦。呢度賣，就算你喺低位賣咧，都有成差唔多7%㗎，6點幾%嘅。你未蝕㗎。如果你係好堅持啊，我見到 support area 我唔買住，咁你咪只可以睇住佢跌咯。你就算下面見到50天線有 support，但係你本身係蝕緊，咁唔可以加倉咩？即係我哋本身係買佢升，我哋就唔會喺跌緊嘅時候加倉㗎，因為呢一種屬於溝貨，我哋絕對唔做溝貨呢個字嘅。所以真正嘅做法係喺個 price action 錯咗之後，跌穿呢條線之後，我哋賣咗佢，然之後你見到呢度有 set up。譬如你覺得50天線呢個位置係一個唔錯嘅 set up，你咪喺50天線嘅 support 嘅時候買翻咯。你要每一次都作為一個獨立嘅交易去睇㗎，你唔可以溝埋晒一齊嚟睇啊。OK， 台積電有一段時間冇講過，台積電因為創咗歷史新高啊，呢個位置去到187，好似係186。你見到佢呢度 gap up 咗之後咧，離10天線好遠，所以當日咧其實亦都有拉回嘅，見到係十字星嚟呢個位置。然之後呢3日係 pull back 嘅，去翻10天線嘅位置有 support 嘅。呢一個位置而家10天線呢個位置係一個叫做合理嘅價錢啦，即係喺呢一個叫做喺呢個行業嚟講係一個合理嘅價錢，因為個 forward P 大概30倍左右，但係以上年嗰個財報嚟計個 P 去到應該37、8倍㗎啦。
嗱，我可以講俾你聽，我對台積電嘅估值，我認為佢喺2030年左右咧，就算400蚊我都覺得係合理嘅。但係佢喺2030年之前，而家係2025年，早咗5年上到300幾蚊嘅話咧，我就覺得係唔合理咯。因為太快啦！如果佢而家去到譬如400蚊，其實係44倍嘅 PE，咁啊嚴重地走前咗。即係佢喺均值回歸嘅角度，佢咪會拉翻嚟咯？係一件好正常嘅事，你要諗呢樣嘢。你唔能夠將台積電睇成一啲 Nvidia 嗰類嘅芯片股咯，因為佢始終係一個叫做喺成個行業嚟講，佢係一個 industry 類型嘅，即係資本密集型嘅一間公司咧。佢嘅 PE 唔應該去到咁高嘅。呢啲係基本睇一個產業嘅邏輯嚟咯。Oracle 上個禮拜講過就係佢唔應該跌穿呢一條線。咁而家咧，佢跌穿咗第20天線，好似有啲嘅 support，但係睇下佢會唔會過2日就上翻嚟呢度啦。今個禮拜出咗個新聞啊嘛，就係話Nvidia 投 OpenAI 嘛，咁 OpenAI 咧就會俾錢啲 Oracle 啊嘛，Oracle 咧要俾錢呢個 Nvidia 去買芯片啊嘛，話組成咗一個永動機啦。首先你呢個永動機你都要睇嗰三者係咪真係有錢先得㗎。咁 Nvidia 係有錢嘅，大家知道啦，但係 OpenAI 係長期要借錢㗎嘛，呢個應該係知㗎啦，出晒名㗎啦。Oracle 你睇佢財報。比 OpenAI 最簡單啦，因為 OpenAI 未上市啊嘛 ，Oracle 上咗市噶嘛 ，Oracle 嘅自由現金流係負數嚟嘅喎，佢咪要發債嚟到找 Nvidia 嗰條數咯，因為冇人睇啲嘢，無啦淨係炒消息。咁我自己係有做，點解會有留意隻嘢？因為我有做，但係我係做 short put 噶嘛，我得230蚊樓下嘅 short put，所以好老實講，我根本就唔使理佢。即係有時咧睇嗰班咁嘅財報派咧，我真係睇佢唔順眼嘅。好，教你哋一個投資嘅方法。你可以睇到呢一張圖係一個普通嘅券商嘅選股器裏面篩出嚟嘅啫，非常之簡單。選股嘅條件係咩？其實就係淨利年嘅同埋季嘅，你揀出嚟。跟住我超簡單地淨係買前面呢10隻 ，OK？ 咁啊 set 好晒，全部平均買嘅啫，我唔理黑埋眼㗎，我淨係睇到頭先嘅嘢，就係前面嗰10隻，你就可以倒翻去對翻一樣嘅。咁我淨係睇3個月嘅回報啫，非常簡單。點解睇3個月嘅回報？因為財報係會每季發嘅，所以咧頭先嗰個篩選，因為會有一個淨利係最近一季啊嘛，所以佢會變嘅。所以用呢一個方法嘅話，你每季要去更新一下，睇下冇啲咩變咗。如果你前面嗰10隻有變咗嘅，你冇嘅你咪賣咗佢咯。即係你本身冇嘅，你咪買翻咯，賣咗啲有嘅咯。咁一定係你得10個位啫嘛，一定會係有啲有啲冇咁，好正常嘅事。咁呢10隻嘢咧出嚟嘅回報13.1 S&P 同期係9.77，你見到個波動咧係仲低過 S&P 嘅。呢種就係我哋基金經理會用嘅一種投資方式，唔使多10隻股票啫嘛，亦都好簡單。我哋每季先更新一次，黑埋眼執落去都贏指數。所以有一堆人會同你講，基金經理係贏唔到指數嘅，即係呢堆人係未見過咯。點解會成日發現嗰堆基金係贏唔到大盤嘅指數？係有好多嘅原因，好多時唔係嗰啲基金經理唔得，係佢哋唔可以用呢一啲嘅方法。例如你好難見到共同基金淨係買10隻股票。因為係唔合乎規定，要明白嗰件事嘛。共同基金要淨現，要有現金剩低嘅，因為隨時係贖回，你要喺現金，你要攞現金俾人哋噶嘛。當然，共同基金嘅收費係會蠶食咗好大嘅回報，但係並不代表基金經理係唔能夠擊敗指數。我用緊呢個方法係超級基本啊，基本上係雞基金經理都識，因為我而家一講你都識用啦，淨個篩選器跟住。加個淨利嘅條件落去，篩啲淨利高嘅股票，然之後買晒佢，跟住每季換，咁邊個唔識咧？超簡單喎呢啲嘢，一個散戶都識啦。不過你唔知有呢個方法啫嘛。但係我哋基金經理一路都知噶嘛。甚至我哋篩完出嚟，因為裡面嘅嘢一定會少咗嘛。咁我哋去裏邊再用技術分析去到睇邊啲我哋覺得機會大會升嘅，先至去買都仲得。回報可能會比佢更高，因為我哋呢度買呢啲咧，唔係隻升㗎 ，Lily 冇升啦，跟住CRM 冇升啦，呢個亞培冇升啦。係會蝕㗎，跟住呢個 Netflix 咧，呢季3個月都冇乜點升過啦，係會有啲冇升㗎。但係你要明白，我係黑埋眼買嘅，我都可以輕易地跑贏指數。所以跑贏指數係咪真係咁難咧？財報派先可以做到咧。嗰班所謂財報派嘅選股一樣嘢就好搞笑嘅，佢哋咧可能好耐之前揀中，上年揀咗嘅，然之後今年出嚟賺咪又冇咯。你發覺我如果係揀中嘢贏嘅話，係幾日嘅事。如果佢嘅選股能力真係咁強嘅話，佢唔應該要搞咁耐。1年半載先至升，咁你講晒啦，所以唔好咁蠢去聽啲人亂噏咯。OK，咁今日講到呢度先。